喂，Hello，又翻到嚟 Work with me 啊，第15集，唔記得啦，第十七集喎，呢度有寫喎，吓，第17集啦，係咩？唔記得啦，唔記得啦，原來係第17集啊，睇下先，好，哇，load 得好慢啊，唔睇啦，好，我哋今日咧就嚟做嘢。我哋今日做咩呢？點解會睇到呢個畫面呢？你哋喺我呢個叫做後台啊，YouTube 嘅後台，後台即係點講啊？你有一個，譬如你有 performance，你喺前邊表演啦，咁後台就係啲唔知幫你有燈啊，跟住睇下你個聲 O 唔 OK 啊，後台會有人喺度。係啦，咁前邊有人喺度 perform 啊，有人表演，咁後台就有人喺度準備啊，做其他嘢啊，係啦，後台，後台，好，咁咧我哋就嚟到後台啦。咁後台咧，我哋可以睇下我哋睇下先，我唔係想睇嘢，我係咧因為要加呢個 description，係啦，description。睇下先，呢個係一隻青蛙同埋殼啊，殼係唔識串啊，殼啊。好，咁我哋要加 description 係啦，因為咧我我真係好懶啊，我係冇 description 啊。好啦，咁我哋就加睇下先，我哋有10分鐘啫今日，因為我10分鐘之後咧就要出門口啊。咁我就嚟啦，work with me 10分鐘，好。哇，點講啊？咁樣，唉，啲 description 都唔係好掂啊，哈哈哈哈。但係我又唔想用 AI 喎，我想自己嚟。好，睇下先，跟住咧，跟住，好，搞掂，跟住就繼續啦，繼續，繼續，繼續，睇下先。啊，有15集喎，呢個 Little Love Story，唔知咩嚟，我都唔記得拍咗啲乜嘢。但係我記得係 beginner，應該係 beginner 或者 advanced beginner，跟住 low intermediate，所有 level 都寫晒。我上網咧見過啲片咧，有啲片咧佢係寫 A2至 B1咁樣咯，即係佢玩晒喎。A2至 B1個 range 好大喎，大佬。有啲就 A1至 A2咁樣啦，都係好大喎個 range。好啦，其實可能我啲片都係，只不過冇人同我講。好，睇下先，White Wall Story 冇啊，If Story Listen 唔係嘅，White Wall Story 啊，冇嘢啊，好，冇嘢講，冇嘢講啊，點解有兩段片會喺呢度嘅？有兩段片喺呢度，呢個 intermediate 啊，OK OK OK，明白明白，呢個係
intermediate 嘅呢個係 story dice。好，搞掂。Let's see，有36條片喎，我唔記得啦，應該係 advanced beginner 同 intermediate 呢個，或者 low intermediate 啦。我唔記得拍咗啲咩啦，唔好話我聽，我唔想知，係唔好，唔使話我聽，你可以去睇下，但係唔使話我聽，係啦。好，睇下先，嗯嗯嗯嗯嗯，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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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run someone forgot to write description。OK，好，好，繼續睇下先，playlist 我哋要 playlist 係要 public 嘅，係啦，要 public 嘅 playlist，睇下先，二揀一，呢個都係應該係 beginner。Advanced beginner 啦，係，因為咧，我覺得咧，即係如果我猶豫嚇 beginner 定係 advanced beginner 嚇，猶豫，我揀呢個好定係揀呢個好係啊，猶豫，咁我依家咧就會係難啲嘅，係啦，advanced beginner，因為我好驚，我好擔心有啲人見到 beginner 啊，佢見到 beginner 會 click 入嚟睇，發現嚇。我睇唔明喎，我係 beginner，但係我睇唔明喎，咁我就唔好，即係唔好咁樣唔好。我覺得advanced beginner，跟住佢 click 入嚟，佢話advanced beginner 我都聽得明喎，係啦，咁樣好啲。好，我好廢啊，好廢，好廢，好廢啊，睇下先。應該係因為得3條片嘅，呢個系列得3條片，所以冇啊，係咁啊，係咁多。呢個係 upper intermediate order。You are here unless they are hiding。好，睇下先。Flock beginner flock 哇唔知有咩裏邊有 live 咯。Random flock random。好，睇下先。啊哈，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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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好，嘟嘟嘟嘟，卡卡塔斯點啊？卡
task 係嘛？點串啊呢個字？誒，啱咗喎！果然啊，就係要信 acquire 咗嘅嘢，唔好諗咁多，就咁樣打。好少打呢個字，但係聽得好多，咁所以都係 acquire 咗。我啲英文就麻麻地啦，係啦，冇你哋啲廣東話咁好嚇。你哋啲廣東話好啲嘅。好啦，其實唔應該比較啊，我啲英文同你啲廣東話，我哋唔好比較。睇下先，唔係好啱喎，聽落唔係好好，唔係好，唔係好對路喎，唔係好對路喎，咁樣咯，都唔係好對路喎，咁樣，我哋咁樣啦，好唔好？我哋咁樣，咁樣好啲，係，咁樣好啲，咁樣好啲。好，咁我哋咧就改埋最後一個 series，哇，係今日嘅最後，或者係我出門口之前嘅最後啦，係四葉啊，四葉啊，好耐冇見啦，四葉，好掛住四葉啊，好想翻睇。其實應唔應該做一個 re 咁樣，re 四葉，同大家翻睇四葉，有時間有機會先。睇下先，四葉係，哇，點講啊？咁樣唔好，咁樣好，好，搞掂，係咁多。好，咁就下集見啦。我準備出門口啦，我換衫同埋執嘢。拜拜。